3歲嘅大雄。你哋做乜嘢走嚟呢度玩啊？我哋想打機啊！你兩個啊，搞到呢度亂晒龍，咁樣點見人啊？陣間會有客人嚟呢度噶，你快啲同我執好佢啊！吓，仲唔快手啲執佢？冇辦法啦，快啲執嘢啦！係井田太太嚟啊！哎呀，仲唔快啲執好佢？係，等一陣啊！好歡迎你啊！不春燕原來已經咁大個仔嘅啦。春燕乖仔，同嬸嬸打個招呼啦。係，媽媽，嬸嬸你好。哎呀，春燕乖仔，你講得好好啊，真係叻仔啊！嗰位太太係成日都喺度讚自己個仔點叻噶。嚟啦，食個金先啦。客氣啦。春燕啊，你今年幾多歲仔啊吓？我3歲啊。哇，真係好叻仔喎，好犀利啊！呢個歲數嘅細路係最可愛嘅。春燕乖仔，一個金再加2個，總共幾多啊？係3啊。係，答得好啱啊！哎呀，連加減數都識得啊！呢啲嘢算得咩喎？我個乖仔春燕1歲就開始上補習班噶啦1歲就去啦。想佢入到好嘅大學，就一定先要揀間好啲嘅幼稚園佢讀。你哋嗰個大雄今年讀幾年班啊？佢讀5年班噶啦。係咁，佢使好忙準備考試啦，而且仲要去好多補習社，真係辛苦。係啊。哎呀，冇啊！媽媽，我個名啊！我冇辦法，仲識得寫自己個名添，真係好叻喎！大個你一定仲會叻啲添啊！咩喎咩喎，咁好叻咩？我夠識寫自己個名喎，真係啊！大雄啊，你讀5年班梗係識寫啦。大個一定仲叻仔喎，真係哽耳啊！媽媽咧仲喺度猛咁讚佢叻仔，我細個嗰陣時就夠叻仔咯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就俾佢哋見識下我細個點叻，要俾啲厲害呢位太太睇下先得啊！哆啦 A 夢啊，有咩辦法啊？幫下我啦！有啲難度喎。外表係3歲嘅細路，不過智力就維持原狀，咁啊實係天才。如果可以做到，如果可以，如果電話停，唔該你啊，哆啦 A 夢。我知道啊。喂，如果我維持5年班智力，但外表得3歲。大雄啊，大雄！哎呀，原來你喺呢度，嚟啊，一齊食點心啦，過嚟啦！當正我係3歲啊！大家食甜湯圓啦！你粒減1粒，就得翻3粒啦！哇，個大雄啊，係幾時識得計加減數㗎？
我乖仔春燕都識計較減數嘅。春燕乖仔8減6，仲啱佢中意啊！媽媽，我識咗計乘數添啊！7乘2咧就等於14啊！哇，簡直天才啊！媽媽，我要翻入房溫習先啦，我要入一間好嘅學校啊！要失背先啦。等陣媽媽攞點心入嚟俾你食下，努力啊！春燕瓜仔啊，嚟到夠鐘補習噶啦，我哋走啦！哎呀，乜咁快走啊？咁再見啦！哆啦 A 夢啊，整件太大咧，成塊面黑晒啊，成個舒服晒。嚟啦，你已經玩夠啦，快啲入去恢復原狀啦！不過我好想仲玩多一陣添喎。你又是咁任性啦！因為3歲嘅我，媽媽唔捨得鬧，仲會好溫柔對我添啊！而且我咧，仲未見過胖虎、小夫同埋靜香佢哋。我諗，如果大家見到我呢個樣嘅話，一定都會對我好好嘅啫。我就話唔一定啦。俾我玩多陣啦，我快翻嚟噶啦！啊，有咩事我唔會理你噶。係胖虎同小夫啊！哦！喂，大雄，危險啊！快啲走啊！冇事嘛，大雄，冇受傷喎，對3歲嘅我真係好好多喎。對唔住啊，胖虎。小夫啊，你掟好啲得噶，接住啊！今次大件事啦！胖虎啊，係攞翻個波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係你掟入去個囉。咩話？小夫，你夠膽同我講埋啲咁嘅嘢係嘛？不如咁啦。大雄，你由呢個窿爬入去裏邊，喺神成伯伯屋企執翻個波出嚟啊！唔制啊！如果俾佢見到，一定會鬧我噶。唔使驚噶，你一捐入去就可以揾到佢啦。俾人發現咁點算啊？有咩辦法喎？而家呢個任務淨係大雄你先可以做到噶咋。如果你肯入去幫我哋執翻個波嘅話，執翻個波係點啊？就俾你加入我哋嘅棒球隊。對住後備啫嘛。係啦，咁我入去執啦。變成3歲都係好似平時咁俾佢哋蝦，真係激氣啊！細路，你係咪想執翻呢個波啊？好對唔住啊，爸爸，我掟咗個波入嚟啊！好啦，細路，你等我一陣吓。哎呀，點算好啊？佢就係攞竹刀打我。你攞去食啦。細路啊，你好叻喎，咁細個咧就知道做菜要講對唔住。嗱，我請你食饅頭。多謝爸爸。細路啊，你中唔中意食饅頭噶？中意啊。中意就最好啦，你好乖啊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大雄佢有饅頭食嘅。果然係你兩個啊！居然叫個細路入嚟執翻個波做代罪羔羊係嘛？太過分啦！好好食噶，3歲嘅外表果然着數好多啊！好啦，而家去靜喺屋企啦。係大雄啊，歡迎你啊！嚟啊，靜安去玩啦！你嚟搵我玩啊？咁好啊！你想玩乜嘢啊？我想玩小學遊戲啊！幼稚園遊戲係咪啊？係小學遊戲啊！大雄，你咁中意學校啊？不過返學係唔可以遲到噶，仲有好多功課同測驗添噶。唔使你講我都知啦。係咁，我叫你啲同學仔嚟啊！你唔使叫佢哋嚟噶啦，我淨係想同靜安你2個人一齊玩噶咋。點解啊？多啲人一齊玩唔係開心啲咩？我叫佢哋嚟啊！
書溫成點啊？哎呀，哆啦 A 夢，大雄喺邊啊？佢去咗搵靜香教佢功課啊！原來係咁。哆啦 A 夢啊，食點心先啦。哇，豆沙包啊，我唔客氣啊！聽住啦，3個饅頭再加2個饅頭，一共有幾多個饅頭啊？我知啊，係大雄答啊！係5個，大雄答啱咗啦。好簡單啫。唔錯啦，我仲識寫字添埋，睇下，係咪？大雄好犀利啊！你可以翻學讀書啦。靜安同學，啊？我而家去圖書館嗰度做功課啊。點啊？你想唔想去啊？好啊，一齊去啊！好對唔住啊，姐姐而家有事要出去，你哋自己玩啦。唔制啊，我都要同靜安去圖書館。大雄啊，你都冇功課要做啊？有啊，數學同社會。你邊使做呢啲功課喎？你哋自己玩啦。我攞功課先啊，你等我喎。好。張冇錯，我哋行得啦。拜拜。靜安姐姐，我都要去啊。唔得，你同我哋玩煮飯仔。一齊玩，一齊玩。唔制啊！你唔好扭計啊！嗱，你做爸爸，我做媽媽啦。唔制啊！哆啦 A 夢，我要變翻做5年級生啊！啲豆沙包真係好食。